5, 4, 3, 2, 1.地球上有好多神秘嘅地帶，唔符合現有嘅科學規律，亦冇任何嘅科學解釋。其實係冇任何嘅科學解釋，抑或大家唔敢去解釋呢？ Area 51 51區，卓飛、積淇、鄭俊軒。3月添，2月28號啊 Wally 咧，Wally 唔記得拎過嚟啊，唔緊要啦，歡迎大家收聽 Area 51區，卓飛總司令你好啊，好啊，鄭生，哇，你有啲仇恨喎，唔係即係我接埋台灣嗰個過嚟先，喂，台灣嗰個阿袁生，喂，好啊，我喺度啊。你知唔知咩叫鄭生啊？你明唔明啊？咩啊？你知唔知鄭生係一件咩事啊？鄭生，我知道咩事啦。你條友打電話去人哋嗰度，你都同阿卓飛通知聲先啦。梗唔係啦，就係特登唔通知佢就係唔通知佢㗎。，佢就係想報仇。上次做咗一節目，阿 Chris 打電話嚟，其實唔係，事源係咁樣嘅。事源呢就係其實上個星期啱啱過去嘅星期三嚟嘅。咁卓飛呢就有其他節目，咁啱啱我就打俾佢同佢講緊其他嘢，咁佢就話咁啱有個節目嘅 break 係啦，跟住佢就話可以講兩句，咁我先記得原來佢係佢有第二個節目，佢做緊節目喎。咁咧我就話啦扭開去聽下佢節目啦，咁就同兩個同事一齊。咁當其時我同阿希同阿森一齊嘅，咁咧就話啦跟住就突然間聽到喺度你哋嗰日講緊通勝嗰啲嘢，咁就突然間話可以接聽聽眾電話，我就好緊張啊！即係我就話其實我未打過入電台嘅咁大個仔，因為更何況而家做咗電台之後，你唔會打入嚟噶嘛。你打入嚟嘅話，即係打去自己電台嘅話咧，好樣衰咁。自己人哋會認得你。你打去人哋電台嘅話咧，如果人哋認得你仲樣衰，咁與其係咁咧，咁我就唔打去電台，咁打去你平時其他節目就係啲網台節目嚟噶嘛。咁我其實有幾興奮嘅，難得4個主持我又識，咁我打電話去，因為咧我咁啱又聽到你咧就喺度係咁講啦，打入嚟咧一定要識嗌個節目名，係啦，嗌啱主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究竟可以打入嚟玩啲乜嘢咧？即係可以令到件事開心啲咧，咁樣啦。你就諗住唔記得我名啊嘛？係啦，咁咧其實咧嗰件事係我本身度好咗咧，就係打入嚟就嗌晒咧阿 Chris 阿 Ella 阿 Ken 啊咁樣啦。咁咧仲有另外一個就因為卓飛一定會燥嘅，佢一燥我就話啦嗰個。你係金毛咩會燥啊？會燥啊！因為嗌唔中，係嗌唔中你個名，就話肥肥地金毛嗰個，梗係會啦！你嗰日個情緒幾咁高漲啊！你而家聽到啲電話咧，即係講話人哋打電話入嚟咧，你情緒好高漲嘅。咁咧，係啊！我嗰日聽你節目，哇！你幾高漲啊！即係燥咗你嗰啲怒火咧，唔係怒火，咗幾日。係你繼續講埋先，講埋先。咁我就諗住話肥肥地嗰個金毛嗰個啊嘛，認到嘅，唔好意思啊，唔記得你叫咩名，唔好意思。但係你咪想體驗埋俾人 cut 線嘅機會？你算係染金毛都算係染得幾靚仔嘅，我諗住成件事係咁樣嘅。咁點知咧？我係咯，點解你要打唔到入嚟咧？我唔明啊，呢樣嘢真係唔明啊。係咁樣嘅。咁咧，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哋Facebook fans page 咧嗰條片嘅話咧，大概你會知道發生咩事嘅。因為當其時我打咗一次去，我話你噴，我乜都未講，你唔使噴啊嘛，大佬。捉死喎！咁咧，當其時我做咩咧？我就打電話去你哋個電話號碼，咁就有個姐姐仔接聽嘅。咁啊，姐姐仔接聽完就話啦，好啊，貴姓啊，幫你做翻登記。咁我就話啦，我一定想同主持人傾偈噶。我想問我會唔會有機會同佢哋傾偈噶？跟住就話會啊，你而家係第二個。咁我就好興奮啦，當其時。咁我同啲同事講，我係第二個，佢就係接聽兩個，我係第二個咁樣啦。係。咁就等你個節目咧，去到11點半完，11點25分咧都仲講緊嘢。跟住啲同事話：你係咪俾人點啊？邊有咩電話接聽環節啊？咁就聽第一個已經喺度即係耍咗一陣啦。跟住我就心諗：唉，冇我啦，咁好唔開心。咁突然間咧就打電話嚟咯。咁我一見到我就喂，跟住話喂，鄭生啊，下個到你，哇，好。咁咧就我而家 hold 起你條線，跟住嗰個背後嗰個聲音就係。你電話被咩唔知乜嘢，跟住稍後會再接駁翻去咁樣之類咁樣啦，有個電腦咁嘅聲係咁喺度講啦，錄音。咁突然間我等緊嘅時候咧，又打多次嚟，
咁我又聽啦，冇聲嘅喎，即係已經開起咗嘅咯。咁兩條線喺度啦，咁我就望住個電視，下一位聽眾。鄭生，跟住鄭生就一搏入嚟咧就嘟，跟住咧你就話我 cut 線啦，跟住咧哇我嗰陣時就已經拜拜，跟住我就已經好興噶啦嗰陣時，即係我個人着晒啦，跟住我好慘，我冇 cut 線啊！即係如果你睇條片嘅話咧，你見到我係咁樣，我冇 cut 線啊，我真係冇 cut 線啊咁啦，跟住就喺度講，跟住咧最愚蠢嗰下，我睇翻條片咧，我啲同事自己喺度笑咧，有咩咁好笑咧？就係你哋喺個節目度，我望住嗰個 mon 啊，見到你哋講一句嘢，我喺我嗰邊我自己答翻你咯。即係其實你哋聽唔到，我冇啊，我真係冇啊。但係我想講俾你聽，點知駁入嚟第二個即係 replace 咗你嗰個駁入嚟嗰個咧，佢係唔知我哋叫咩名。咪係咯，佢知我哋叫咩名，佢唔知 Chris 叫咩名。咩最慘嗰樣嘢係咩啊 ，Jackie？你講啊！我以為你唔見咗，我嗌一嗌。你知唔知？我最驚嗰樣嘢係咩咧？講晒先啊嘛！我最驚嗰樣嘢咧係佢原來咧下個星期佢哋嗰個節目咧係已經錄咗音啦。係啦，即係我冇得再打入去封煙啊！我要再等多一個禮拜啊！哇，幾唔開心啊嗰樣嘢。跟住我幾猛，我覺得你應該唔好講出嚟。你如果你咁樣講咗出嚟咧。其實你下一次咧，佢哋就有所防範。冇啊，因為已經等2個禮拜啊。死人聲咧，一聽就知啦，大佬。你話咩話？你嗰把死人聲。唔係，我諗住攣把聲出嚟㗎。唔係佢，我諗住佢本身一打電話入嚟，佢一嗌鄭生，跟住我就講唔係啊，我係小姐嚟嘅咁樣。即係我諗住係咁喪玩佢哋嘅，玩到佢哋想 cut 我線，跟住我就我唔好啊咁啊。咁結果就即係嗱，我都話啦，即係啲人都話啦，我係備受保護嘅，所以你咧連咁樣都駁唔到入嚟咧，抵你死嘅。因為你似熊貓，所以備受保護。呢個遲啲先講啦。但係我想話你嗰邊，你嗰個接線嘅姐姐又係類似人工智能或者低空女嗰啲燥底王嚟啊？佢唔係噶，我話俾你聽，佢咧就係一個好斯文嘅女仔嚟嘅。你知唔知嗰次咧，我哋做完個節目啦，唔知啊嘛，咁啊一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好唔好意思，佢話但係電話有個鄭生啊，佢好想同你講啊，點啊咁同時間我出嚟嘅時候咧，即係佢覺得好唔好意思，好似佢撳錯嘢 cut 咗唔係線。嗱，你要重申一下，唔係好似佢撳錯嘢，係佢真係撳錯嘢。係啦，咁佢就好唔好意思嘅，佢覺得個樣真係好內疚嘅咁樣。咁我就咩事啊咁，跟住咧我就跟住就嗰下咧就阿 Koba 就打俾我啦，就佢就話我再打電話俾你啊，唔通我入唔到嚟啊乜啊咁。咁我就諗啊，我突然間諗咗一陣，我咦 Koba 姓咩嘅咧？係姓鄭嘅，阿鄭生。咁我即刻擰住面同嗰個女仔講，我話唔使驚，呢個人玩嘢嘅啫，自己有嚟嘅。咁佢即刻好開心啦，好安心咁樣咯。但係你知唔知我幾唔開心啊？我覺得我奉獻咗我人生嘅第一次出嚟，但係嗰下係撻 Q 嘅，你明唔明啊？你之前有冇睇過一篇網上嘅潮文咧？係講一個宅男咧。佢去揾援交啦，但係結果出咗事。我覺得你應該去睇下。如果冇睇過嘅朋友咧，你大概打宅男援交呢2個字嘅話咧，你大概揾到嗰篇潮文出嚟嘅。你通常第一次都唔成功嘅，低空女話係啊，第一次通常都失敗嘅。有一個慘痛嘅回憶，我到而家有啲驚啊！以後唔敢打上電台。你真係阿鄭生好得啦嗱 ，Ivy 都話 Hello 卓飛積淇鄭生。唉。我覺得好嘅，等大家記得我係姓咩。如果大家想睇頭先嗰條片嘅話呢，其實都幾簡單嘅。你就去到呢一個DBC area 嘛，一個 Facebook fans page 嗰度呢，你碌落少少咧，幾日前 upload 嘅，咁你就會見到其實究竟發生咩事。但係其實上個星期呢，我可以話我都奉勸大家唔好睇啊！我睇完之後，我覺得淨係睇你喺度喪笑同埋喺度瘋叫咧，我覺得真係想一巴星死你。唔係啊，但係我覺得咁樣先至。我唔知嗰句說話佢出唔出得街嘅，但係我有個說話咧，係咁抌自己大髀嘅時候咧，跟住我啲同學就唔係我啲同事就話：哇，估唔到你抌咩個樣抌到咁勁嘅喎！哦，有咩有呢句嘢咩？我聽唔到喎。唔係啊，即係佢哋咪後。哦，咪後講。哇，我幾你明唔明？幾猛整啊嘛！你做唔到啲咩啊？你望住個 mon， 但係你又做唔到啲咩？你隔住我好遠啊！即係如果你話喺側邊嘅話，你都可以冚佢啊嘛！即係嗱，冚佢啊！你個金毛肥仔唔接我嘅電話，仲話我唔記得你叫咩名？唔關我事啊！你有啊？最衰我冇買你嗰個重溫，你嗰個重溫要俾錢嘅，唔係可以聽翻究竟你之後講乜？
你有講到嘅即係話，嗰個鄭生啊，肯定知道自己唔知道個節目名叫咩名啦。係啊，好似有講過呢句嘢。唔係好似係直情啊，成日話我唔好記得講過啲咩啦。總之我就係肯定佢唔記得，即係驚啊，唔敢答喎，即刻收線。梗唔係啦。喂，不過咁話話時話，我哋節目都會接電話噶嘛，係咪？不如我哋又定一樣嘢啦，以後我哋一接電話就 area， 跟住個聽眾就講51，好唔好？哦，好喎，好嘛，好嘛，即係 area 51就係咁啦。你真係 area 51係啦，我哋自己要有一個默契先，我睇嚟要有個默契啊！一接電話就 area 51。應該嘅，應該係要咁做嘅，因為我再上一個星期都重新聽咗呢，即係各界唔同嘅電台節目，包括我哋自己嘅電台節目呢，有啲phone in嘅環節，答錯問題嘅朋友呢，係的而且確呢係會俾人 cut 線，同埋冇獎品嘅。我唔知咧，大家有冇睇到視像直播啦？阿 Jackie 嗰邊應該都有睇到嘅，就係如果聽眾有睇視像直播嘅話咧，你發唔發覺今日卓飛咧好70年代啊？佢個樣咧，今日成個造型好70年代咁嘅感覺咧。我以為你冇10年代嗰個字。唔係啊，有，唔係我突然間諗緊係70啊，定係70幾咧？70幾咧咁樣？定係60咧？咁樣都係覺得都係卓飛都係比較70年代嘅個感覺，今日係啦，夠啦，因為佢本身嗰個金毛啦，咁咧，佢好老到啊，因為個頭咧又唔剪啦，跟住咧，你要大家如果睇到老到，係啊，好老到啊，因為你着住件 T 恤咧，佢着住件史努比嘅 T 恤啦，好似嗰啲70年代美國嗰啲嗰啲叫咩漫畫 T 咧，係啦，漫畫 T， 跟住仲要灰灰地甩甩地色噶啦。事緣咧，佢件褸啦，佢件褸又係甩晒色咁樣，甩色啦，跟住戴住個頂太陽鏡。嗱，佢頂太陽眼鏡其實幾型嘅，但係奈何佢一身咁嘅造型加到落去咧，就真係好70年代。70年代，其實即事緣就係因為我老婆喺屋企話我個頭好老土，唔係老倒，佢話我頭好老土。唔係，我話你個頭老倒啊！我唔理你老婆講咩。咁係因為我過年我冇地方去剪頭髮啫。咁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為咗要令到成件事老土啲咧，我就索性戴翻個70年代嘅。因為你而家呢個眼鏡咧係龍爭虎鬥咧，李小龍嗰副眼鏡嗰款啊，冇錯。所以我連衫都揀翻啲70年代嘅衫。唔係，不過我哋講開咧，即係有位70年代我哋要致敬嘅一位演員啊，呢位演員就啱啱過咗身啊！但係我咧自己咧就其實未睇過 Star Trek 嘅呢一套電影，咁你唔怪得我嘅，因為我連 Star War 都未睇過 ，Star Trek 更加就我諗睇嘅人，因為我係睇新版 Star Trek 嘅。邊位咧就係電影，即係電影或者電視劇入邊啊，閃撲啊，咁啊嗰個頭啊嘛，係啦，閃撲頭啊嘛，就做一個咁樣嗰個手勢咧，你做到啊，係嘛？做到，即係食指咁啊，啱啱即係過身啦。咁連太空總署咧都係發聲明嘅，直頭係即係呢件事係一件吓，呢個真係好犀利喎！太空總署發聲明係深切悼念呢位咁著名嘅演員啊。係咁閃撲的，而且確喺即係電視劇啊，即係或者科幻片界裏邊咧，係一個即係深入民心嘅角色啦。咁佢即係佢真人，即係大家可能喺網上都睇到咧，佢真人喺電影入邊咧，佢好少笑嘅。因為閃撲 suppose 應該冇乜感情嘅，即係冇乜感情流露嘅人嚟嘅，即係佢係好理性嘅咁。咁但係即係你都即係都睇到啦，即係佢過身，而家好多人 post 翻佢啲相咧，發覺佢真人笑得好燦爛，好開心嘅。咁所以都祝佢一路好走啦。喂，但係我想問咧，其實呢套電影咧，即係話電視劇 Star Trek 咧，因為我記得我嗰次睇完 Star War 之後咧，我翻屋企問咗我阿爸，因為我唔記得你哋記唔記得啦，我就話我阿爸由細到大咧，喺我成長階段咧，我都發覺佢好似好少睇呢啲電影嘅。咁所以原來我問翻佢咧，佢有睇 Star Trek 嘅，係啊，佢話佢以前後生嘅時候有追過 Star Trek 添嘅，係啊。係啊，咁但係呢套嘢其實本身係講咩嘅？唔係呢套其實就係講緊佢哋係一個嘅聯邦嘅太空戰隊啦，咁樣咧就周圍即係坐住嗰隻叫企業號啊，
Enterprise，USS Enterprise，係咁就你見過啦，嗰隻飛船就係一個碟咁樣，跟住後邊有兩支叉咁樣嘅。點解我見過咧？你一定見過，因為太經典啦，嗰隻飛船。佢呢套電視劇去到即係講佢坐住呢隻飛船咧，就喺太空度周圍去咁樣嘅，咁就遇到好多唔同嘅太空種族啦，或者好多嘅歷險啊咁樣，所以佢成套嘢叫做《星空奇遇記》，即係香港譯就係《星空奇遇記》。咁同埋佢哋頭一批有一批嘅敵人嘅，有一批敵人就係一啲叫做我唔記得中文咩叫 Klingon 啊嗰啲人啊，咁佢啲頭骨咧一塊塊咁樣嘅。咁即係，但係當佢呢一個劇一路去做咧，咁做得好成功啊，跟住拍咗好幾套戲啊，咁但係啲演員都老啦嘛，所以佢後尾隔咗一段時間咧，就開咗另外一套就叫做 Star Trek 就 Next Generation， 咁就講緊係好多年之後嘅另外一批嘅太空艦隊，又係咁樣坐住一隻大好多個外形差唔多，但係大好多嘅一隻太空船。但係你講呢一個係咪真係 Jackie？ 你話你睇新版嘅都唔係。係啊，都唔係，因為我睇新版嗰個感覺就，我覺得應該係佢都係只係用嗰啲特技為主咯。以前我聽咧，我聽朋友以前睇 Star Trek 講咧，就係佢哋係一個好 teamwork 一個精神，或者係佢哋劇情內容會着重啲嘅。係啦。係啦，咁啊新版就比較 Jackie 睇過都唔係再新版。咁嗱，頭一版就係閃撲同埋呢個 Captain Kirk 啊，即係卻克隊長啊咁嘅。咁但係去到第二個 generation 咧，就係嗰個光頭艦長啊，就係皮亞艦長，就係另一個古仔嚟噶啦。咁但係就係又係人多啲咁樣。咁但係就講緊好多年之後啦，即係原本第一代嗰啲嘅 Klingon 嗰啲嘅敵人咧，已經係融入咗佢哋，即係有一啲已經係做咗有啲混種人啦，咁又喺隻星艦入邊有一個即係指揮官咁樣，咁亦都係嗰個血統嗰啲人嚟啊咁即係佢已經拍咗好幾套，跟住後尾仲有啲延續嘅細啲嘅劇啦，有啲就係攞 Enterprise 呢個名去做另外一啲太空艦隊啊咁但係成個 Star Trek 嘅成功去到咩呢？就同星球大戰一樣，但係 Star Trek 個成功位呢，就係正話阿 Jackie 講啊，佢頭嗰集咧，頭嗰個原本嗰個劇集咧，其實有好多一啲哲學嘅理論擺咗入去嘅，係噶，即係佢唔同星球大戰咁成日打到飛飛起嘅。係啊，即係我其實咧之後翻去咧，我冇同你哋講，有再睇多一集，即係第5集嘅呢一個星球大戰。係咁咧，但係我始終都係投入唔到。係啦。咁咧，你就可以嘗試去睇 Star Trek 啦，因為 Star Trek 一般人咧唔中意睇星球大戰咧，就中意睇 Star Trek。因為 Star Trek 咧就係比較上文啲嘅，即係啲戲比較文啲，冇咁多。即係冇咁打到七彩啊，咁精彩。啲心理上嘅戲多啲嘅，心理上劇情上高故事上高多啲嘅。咁你可以試下去睇 Star Trek， 可能你會好中意。但係如果真係要睇嘅話，係由舊版開始睇好啊，定新版？你睇嗱，好難叫你再睇電視劇，因為電視劇直頭舊到佢哋嗰陣時係着喇叭褲嗰個年代啊，係即係1970幾年嗰個年代。咁所以咧，好難要你翻去睇電視劇嘅。咁但係你可以試下揾翻啲戲去睇咯。咁啊 Jackie 睇嗰個新版咧，就係隔咗好多年之後。即係早大約好幾年呢，就係 J.J. Abrams， 即係而家會拍《星球大戰》最新嗰集嗰個 J.J. Abrams 咧，佢就係執導去重新將 Star Trek 重新拍過嘅。但係個故事內容本身都係冇關係，又係講緊嗰架船。係啦，但係就講緊即係佢哋，即係講緊佢哋嗱，因為電視劇一開始嘅時候講佢哋已經係個太空艦隊嚟噶啦嘛。係咁，而且嗰啲人譬如阿卻克隊長啦 ，James T. Kirk 咧。其實佢都已經人到中年噶啦，即係嗰陣時已經30幾歲去拍嘅。係咁，所以咧閃撲亦都唔係後生嘅，即係拍嘅時候都係30幾歲。因為都好多年前，好多年前，即係就算電視劇開始嘅時候，佢嘅年紀都唔係細嘅。係咁，所以而家佢哋再新拍呢個系列，即係拍咗2套戲啦。咁而家新拍呢2套戲咧，其中即係講第一套咧，就佢哋拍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啱啱講，即係卻克隊長係點樣成為隊長嘅，即係佢最初唔係一個隊長嚟嘅。咁所以即係嗰啲前傳嗰啲嘢，佢唔係前傳，佢只係由頭重新拍過，即係佢個古仔其實係唔同嘅，同先前嗰啲古仔可以講話都幾唔同，冇關係嘅，即係圍繞住新嘅戲去睇，新套戲去睇啦。咁但係就加翻啲人落去啦。咁就第一套最有趣嗰度咧，就因為佢扮閃撲嗰個咧，已經唔可能係用翻以前嗰個阿 Nimoy 去做閃撲，因為佢年紀好大啦嘛。當然啦。咁但係戲入邊咧，阿 Nimoy 咧就扮時空交錯咗翻嚟，一個老咗嘅閃撲。哦，即係佢做翻閃撲個角色，即係 Back to the Future 嗰啲嘢，類似咁樣嘅嘢啦。咁就同而家
後生，即係喺而家世界上，即係喺佢電影入邊嗰個世代入邊嗰個後生嘅閃破係相遇啊咁樣，所以好過癮嘅呢套戲。如果你中意睇嘅，會覺得呢套戲幾好睇。但你兩個自己身為 Star War 迷啦，因為頭先你講就話唔中意睇 Star War 嘅，通常嘅人都會去睇 Star Trek 啦，一般啦。但係你哋兩個係熱愛 Star War 嘅人，咁你哋熱唔熱愛 Star Trek？ 我熱愛 Star Trek， 我都熱愛 Star Trek。雖然佢係文氣多啲，兩者要揀，兩者要揀，我揀 Star War 嘅。講真 ，Jackie 咧，唔係我覺得 Star War 係一套電影，我會中意電影，因為嗰陣時入去院睇嗰個感覺會重，即係嗰個睇完之後嗰個心裏邊嘅震撼感會大啲。因為 Star Trek 以前我聽，因為我首先第一樣嘢電視版我都未睇過添啦，咁同埋佢喺喺度扮後生喎。唔係真係，嗰陣時冇電視啊，佢唔係佢睇。我話你知，因為我知嗰陣時嗱，好老實，我唔睇亞視嘅以前，雖然我做過亞視啫，但係我知道 Star Trek 咧係亞視嘅國際台播嘅，係咩？我冇睇，係啊，亞視播噶嗰陣時，咁我冇睇嘅，因為我唔睇亞視啊嘛，我話明，咁我做亞視啫嘛，因為咁啊，所以就冇睇過咯，因為反而嗰陣時我睇亞視就唔係睇呢啲劇集嘅，係睇卡通片嘅。哦，你睇卡通片，係咪幽遊白書啊？嗰時做係啊，幽遊白書啊，仲有Felix the Cat 咧，我嗰陣時好中意睇嘅，喺亞視度睇。哇，係你睇啲國際嘢㗎，唔似你喎。細個嗰陣時都要睇。咁你而家最新咪有套戲叫解碼遊戲嘅 Imitation Game 嘅，我琴晚睇咗啦。嗰個男主角咧，原來就喺新版個 Star Trek 第2集嗰度做過奸角嘅。係啊，所以咧係呢套嘢值得去睇。Anyway， 即係都向閃破作個致敬啦。我當然啦，即係，但係我想講咧 ，Star Trek 呢個文化去到一個幾經典嘅地步咧，就係去到一個地步，就係連太空總署其中一架穿梭機企業號咧 Enterprise 咧，都係因為呢個 Star Trek 嗰隻 USS Enterprise， 所以先改呢個名嘅，係啦，就係咁樣。哇，咁呢件事，所以成個係 Star Trek 同埋 Star Wars， 即係先而家講 Star Trek，Star Trek 亦都係一個美國入邊一個好重要嘅文化嚟。如果咁諗嘅話 Star Trek 會比較在地啲，因為 Star Wars 件事好 we 混混啲噶嘛。即係因為如果太空總署拎佢而命名嘅話，感覺上件事好似在地少少咁樣啦。我哋咧每一日咧做真節目咧都喺度試緊啊低空女嘅底線。唔係啊，我反而覺得佢係冇理過我哋。佢冇理我哋，因為正常咧，譬如我哋出咗去啦，即係你見我哋 break time 出咗去咧，啲 operator 會提一提咧，就話準備翻嚟啦，或者預埋呢個就嚟啦。冇啊，而家佢冇噶啦，自然噶，佢好自然地。翻得到就翻唔到你翻唔到就算啦，你 dead air 你嘅事啊嘛，因為佢嘅負責就係推咪嘅啫嘛，佢負責推咪同埋出 background music。咁佢覺得如果個節目冇聲嘅話，再加上上個禮拜之後，佢而家有啲懵懵地。係啊，本身態度已經唔係好噶啦。咁即係而家直情可以話係去到仲好咗咧，因為唔係咁又唔好咁講。頭先佢買咗格仔餅俾我哋食，咁多謝佢。要首先要多謝。我想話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唔單純低空女，其實我喺呢一邊去做節目咧，我睇到你哋個廠冇晒人，因為我呢度 delay 30秒嘅，我睇住你冇晒人，然之後咧，你都有啲滴汗係嘛？我喺度睇睇下你哋係咪去到最問呢個下，定係今次咧？即係我有個期待㗎，期待係咩咧？今次會唔會真係有人翻唔切嚟咧？我啱啱好坐低，帶埋 headphone 就開得咪啦。唔係，我而家先啱啱睇到你坐低嘅咋。係咯，咁慢。係啊 delay 咗好耐㗎 delay 咗啲時間。好耐嘅真係。所以其實我話俾你知，我而家咧，你咪阿 Cobra， 你咪話打電話去阿卓飛嘅節目咧，有啲驚或者有啲唔慣嘅。係。其實我話俾你知咧，我呢個狀態好似精神分裂咁啊！你仲驚啊？其實，因為你係聽到你係開始咗嘅啦嘛。係啊，我係睇到你哋嗰個時間同我而家要講緊同你講緊嘢嘅時間係遲咗噶嘛，我個畫面係好痛苦啊！仲要係咁樣去同你講嘢咧，其實我而家好慘嘅，你知唔知啊？唔知，我唔想知，唔好話我知。喂，你係咪要咪住？佢你俾佢講啊！你要交代啲 T 恤啊嘛。係啊，但係你俾 Jackie 講，睇下佢有冇嘢講。你係咪真係有嘢想講嘅？唔係，我想話低空你唔使驚嘅，因為咧以後咧我都會坐喺呢度咧。你唔會冇人會接到
即係廣告翻嚟，一定會有人接到嘅。算把啦，佢唔記得推你支咪到嘅時，你想嗌都嗌唔到啊！嗰啲咧叫咩？呢啲咩嗰啲叫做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啊！因為咧，如果我哋喺直播室裏邊，我養佢咧，佢係睇得到噶嘛，即係會知道發生咩事噶嘛。但係如果佢喺台灣咧，佢養嘅話咧，其實係冇人知佢發生咩事嘅。總之佢突然間俾外星人老拐咗都唔知嘅，唔知噶，由得佢噶啦，我哋。嗱，今日呢集咧就叫無定向喪心病狂，點解咧？因為我發覺有好多嘢要講，因為我哋初頭喺度諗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嘢要拎出嚟交代又好啦，講又好啦，咁但係又散收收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無定向喪心病狂咁樣咧斬開去講唔同嘅嘢啦。咁但係咧，記得一開始定星期六再開嘅時候，我哋已經話星期六係俾我哋絕對廢話時間㗎嘛。係啊，因為其實星期六係一啲古靈精怪嘢啊嘛，係講一啲自己生活遇到嘅嘢。我遇到嘅嘢咧就係對上幾日咧2-3日啦，其實我打咗好多個電話嘅，除咗打上去人哋個電台之外咧，咁咧我就係打俾好多人去聽電話去覆嗰件 T 恤嘅。咁我發覺原來咧我計過，我當30秒一個電話咧，我都要打幾粒鐘啊。咁結果咧，仲要有啲唔係就咁30秒噶嘛，有啲打唔到，跟住之後佢又打翻嚟，跟住我又揾翻佢個名啊，即係嘰哩呱啦咁去整啦。咁但係嗰件 T 恤咧，如果你睇到張相咧，最終就真係到咗噶啦，咁就已經喺公司噶啦。咁但係咧，有好多朋友一開始已經問啊 size 嘅問題啊。咁其實一開始咧，公司已經訂咗一系列嘅 size 嘅啦。咁所以我打嚟咧係同你哋做翻個登記嘅。咁我所有打電話出嚟俾你哋嘅任何一個人咧，都係按你哋嘅登記，即係你哋幾點訂，即係你係第一個人訂嘅話，你就會第一個人收到個電話嘅。咁樣去排落去。如果你係第一個人訂嘅話呢，你就會係第一個星期，即係3月2號嗰個星期上嚟拎嘅。咁好多人會問啊，喂，究竟件衫拎咗，如果我唔啱 size 就好啊，點算好啊？或者之後翻到嚟會唔會冇 size 或者點？嗰啲問題呢，我都喺電話度同佢哋講一次啦。我會喺 Facebook 度話俾你哋聽究竟點樣做嘅，即係所以大家唔需要去擔心嘅。但係反而呢，我想講下嘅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嚟緊會喺個 page 度打一啲嘢啦，即係打緊係嗰啲地點啊，我哋嘅地址啊，你點樣嚟啊，你所知道嘅資訊啊，好多人唔知點樣拎啊，一次過喺嗰度話俾你哋聽噶啦，我費事嘥呢啲時間，反而我講一啲好搞笑嘅嘢俾你哋聽下，因為我打電話出去呢。每一個人都係嘅，我唔好話每一個人啦，7-8成嘅人啦，一聽到個電話，喂，跟住我就話，唔該，係咪李先生？你邊位啊？佢會有呢下，通常都係咁噶。跟住咧，你把聲咁衰，我把聲衰，嗱，可能係，嗱，呢個係 A situation， 有 B situation 嘅，Koba 唔係，嗱，未到嘅，未到。我話，喂，唔該，李生咯。你邊位揾李生啊？跟住我就話啦，我就話，你係咪李乜乜先生？譬如李好人先生啊？唔係，你邊位揾李好人先生啊？跟住我就話啦，哦，你係咪佢朋友？我話我係DBC Area 51打嚟嘅，我叫 Koba。佢話你好啊，喂 Koba，喂。跟住我就話，你係李生？係啊，我係李生啊。跟住我就話，點解你頭先唔應咧？跟住佢答我唔到啊，佢以為你係廣告電話。好多人以為係啊，有兩個 cut 咗添啊。即係呢個第一啦，第二樣嘢可能係覺得你係似嗰啲行騙嗰啲啊。我有1-2個咧，直情扮去行騙啊！即係我打電話係，喂，係咪李先生啊？跟住你好啊，我喺邊度打嚟嘅？佢反而聽我講嘢，聽到我咁上下，跟住我就話我叫 Koba， 跟住靜咗靜，跟住我就話你知唔知我係邊個？知，我就話你之前訂咗 T 恤咧，訂咩 T 恤啊？跟住我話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跟住話唔知。咁我話咁你頭先又話知我係邊個？即係我發覺咧打呢個電話出去其實好有趣嘅。喂，有冇打晒未啊？你啲電話？我仲有少少留翻俾你嘅。好。我仲有少少留翻俾你去試嘅，大概有10零個電話左右啦。嗰10零個就係最尾嘅登記嗰班朋友嚟嘅。咁咧，我覺得好有趣嘅。打呢一通電話，有啲朋友咧已經係知道你係咪 Koba？ 你係咪 Koba？ 我話係啊，哥，我中意你噶。好似你嘅，即係發覺你喺個電話度聽到人咁樣講嘅時候咧，有啲尷尬，尤其是嗰個係男人嘅話，嗰個係男人嘅話咧，你又驚你側邊嗰人聽到，即係啦，我好中意你噶，咁樣，跟住你有啲尷尬，我話係，我話多謝你啊，跟住就我平時成日都聽你哋節目噶，我話多謝你啊，多謝你啊，跟住就話我真係好中意你噶，咁，即係我咁大個仔咧，可唔可以出嚟俾我見見錫你一啖？記唔記得節目名同埋口號嘛？嗱，通常都記得嘅。又話好中意節目，係啊。我試過咧，直情用好多方法嘅。我就話 DBC Area 51，我係 Koba，跟住話唔知。我話你有冇聽開一個電台節目講 UFO？冇。你知唔知有個人叫卓飛？唔知。
跟住我話咁你之前有冇訂過 T 恤啊？有。跟住我話咁你頭先又話冇嘅。跟住我話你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咧？唔知。跟住講到最尾咧，我話我係 Koba， 我唔知係咪喺電話佢哋聽唔到。跟住去到最尾佢反問翻我一句。我想問咧，你係咪 Koba？ 我話係啊，Koba 你真係打俾我啊！跟住係同一個人嚟嘅，即係對上嗰40秒同佢講咗嘅嘢，佢所有答唔知。我唔知佢係咪驚咧，有啲普通人咧打電話去呃佢啊！吓，我唔知而家係咪香港人嘅防範心咧，係咪俾呢一個嗰啲廣告電話咧？係啊，搞得好離譜，好煩啊，搞到好煩啊！跟住有啲聽眾，因為我之前係用我用過好多唔同電話打嘅，我有用過公司電話，我有用過另外一啲手提電話號碼咁打出去嘅。咁所以咧，我發覺手提電話號碼嗰啲咧，佢哋通常都會打翻嚟嘅。係公司嗰啲反而少啲，因為應該佢哋係當宣傳電話。冇錯。咁自從我琴日出咗喺個 page 度出咗個 post 之後咧，有啲聽眾就真係等我電話嘅，即係一路係咁 keep 咗喺度等啊。同埋有一個好大嘅弊病，啲人一打嚟咧就同我講，我要卓飛嗰個 size 咁啊，即係我問佢要咩 size， 跟住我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嘅啦。跟住我話其實咧有4款 size 揀嘅，就係 small、medium、large 同 extra large。卓飛嗰個 size 係冇得揀嘅，因為你嗰個係商家大要特別訂嘅，貴啲嘅，咁所以就一定冇得揀。跟住同埋我通常都同人講嘅一番說話就話，你冇可能有卓飛咁肥噶。我話佢成個雪球咁樣啊，即係你認唔認同你自己好似個雪球咁啊？跟住就話咁我又冇，咁一定冇咁肥啦。咁樣我話嗱，你都話係啦，咁我需要加大就得噶啦。你咪諗住搵嘢掟我？我唔係啊，冇啲咁嘅事啊。我見你係咁樣去鬧嘢，唔係佢諗住碌爆你啊！佢雪球碌落嚟滾落嚟。我真係唔知啊！你有冇見過用蒸餾水樽去爆樽啊？冇啊，好痛嘅，我估計會內傷添，會內傷。試一次。咁但係所以咧，我覺得打呢一轉電話咧，打得我幾開心噶。即係無論係有啲聽眾聽到，即係識得嘅，咁甚至乎有啲聽眾咧，我係已經知佢係邊個噶啦。有個聽眾叫阿 Scott 咧，我之前睇佢又去旅行去英國，咁我都有問佢，喂，你翻咗嚟啦咁樣。咁所以咧，但係我最終咧，即係電話裏面有好多好有趣嘅嘢，我唔可以喺度分享晒啦。可能你覺得係廢話係無聊啦，但係有一樣嘢咧，即係你哋一定要記得嘅就係，如果你冇收到我電話，唔好自己衝上嚟，千祈唔好自己衝上嚟，因為我會好大鑊嘅，因為我係將大家分咗批嘅。即係分咗4個星期去拎做一個分流嘅。如果你係一次過衝上嚟嘅話呢，第一公司係未必有你資料，你嗰個衫嘅 size 啦。咁所以唔係應該我講啦，不如等我講啦。因為你就咁樣衝上嚟，第一樣嘢呢就係你又唔知而家 DBC 有兩個地方，你去邊個啊？你去數碼港，我哋上嚟灣仔呢個呢，即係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未攞到你嘅資料，你上到嚟，我話俾你聽，其實你係空手而回，你一定攞唔到件 T 恤走嘅，你仲要特登請假上嚟添。第三，阿 Koba 可能唔係喺度做緊嘢，可能出咗出邊做緊嘢，咁所以你上到嚟又搵佢唔到。好多時我相信你都唔會搵到。係啦，佢唔喺度呢，其實冇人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噶，所以呢，你就咁上到嚟咩都冇，同埋如果一搞到混亂咗呢，恐怕以後呢都好難有類似嘅活動。冇錯吓，所以大家乖乖地吓，俾啲耐性等阿 Koba 電話。會即係如果未收到電話嘅朋友呢，我會聽日再打多一次俾你哋呢，可以再 check 多一次嘅。咁所以呢，嗰啲呢，有定個心理準備。如果聽日有個人打電話問你係叫咩名嘅話呢，可以寬容少少嘅，因為有啲係嗰啲點啊，跟住我就我係 Koba， 喂 Koba， 喂，唔係我好想錄咗佢呢啲真係。嗱，你而家咁樣講咗出嚟就錄唔到噶啦。不過聽日就去試下啦，睇下邊個。我哋喺咪後咧講一啲嘢嘅，但係我好認同低空女講一句，真嘢咧係唔講得嘅，卓飛。咁所以你自己小心啲啦，開咪啦。咁所以有啲真嘢咧唔講得就唔好講出街啦。我冇啊。喂，但係有一樣真嘢咧，喂，講啊，唔係聽到，放心，唔係聽到係聽到。我係想講嘅有一樣啱啱我先至記得翻起，因為上個禮拜咧其實就有一位聽眾朋友，我唔開名啦。佢私信我嘅喺 Facebook，OK，咁佢就同我講好簡單嘅啫，佢就係話佢嗱，我相信呢位聽眾係我哋忠實擁躉嚟嘅，我相信佢應該聽緊，我亦都好想借呢一個機會同佢講翻聲一啲嘢先。但我講咗個背景先，其實佢同我講咩咧？佢就問我一個問題，佢就話佢個前度咧就過咗身。咁就唔係自然嘅過身嘅，我唔交代太多啦。咁佢就話好掛住佢，
佢就想問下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去接觸翻佢，或者去見翻佢，或者係點樣樣去舒緩自己咁啦。咁或者佢會佢會唔會因為佢好掛念佢而唔離開咧？佢講咗呢一堆嘢嘅。咁我當然因為呢件事其實都算對我嚟講係唔係一個好簡單幾句說話可以解答到嘅問題，所以我都同佢講話定係我幫你問下師傅，我冇問題就可以幫你問下可能法基師叔啊或者其他師傅啊去解決呢件事。咁佢本身都同我講話其實佢都問咗其他人㗎啦，咁佢就話都等緊佢哋回覆，都問咗啲師傅等緊回覆。因為我作為我個人咧，我嗰一刻，因為我嗰一刻我咁樣睇咧，我要諗清楚先。我嗰一刻我未至於可以即刻可以覆到佢。咁佢就話其實佢都釋懷咗㗎啦。咁我都一路有陣時，因為我都 at 咗佢 Facebook 嘅，咁我都有睇到。咁佢每一日咧都有一啲留言啦。咁佢嘅留言咧其實都頗為激動嘅，我覺得。咁甚至乎佢有一啲說話係講緊就係話想去有冇辦法可以見得翻佢嘅前度女友。但係我想喺呢一度同佢講就係，我突然間佢去到呢個階段咧，因為佢之前同我講佢都釋懷咗啊嘛。佢到而家成幾日咧，佢嘅留言都係咁咧。我想話咧，我想同佢講一聲就係話，千祈唔好做一啲行為去召翻一啲亡靈。即無論佢嘅死法係點，或者係離開嘅方法係點都好，你唔好用呢啲方法去留住佢，因為呢，以前曾經有一位聽眾喺我做個節目嗰陣時，都揾師傅求助過，類似係咁嘅，但係嗰個佢係想揾佢太太嘅，因為佢想留住佢，佢就話其實我唔怕鬼，師傅你可唔可以幫我召翻佢又暈翻嚟呢？佢掛住佢，佢掛住佢。同佢一齊住，佢要同佢一齊住，佢要開陰陽眼，同呢個佢太太同一齊住，佢唔緊要，佢唔驚。但係呢個問題係，我就算佢話我知道嘅師傅，我可能我咁樣同佢相處呢，我個陽氣會一路減嘅，冇問題嘅，佢所有嘢都冇問題。但係師傅會同佢講一樣嘢，就係話你咁樣做唔係你嘅問題，係嗰個死者嘅問題。個死者嗰個業障會好大，嗰個怨氣會好重，因為佢唔能夠留喺陽間。咁我都奉勸就係話，所有即係大家我都知道有陣時有啲親人逝世咗，大家都會好傷心、好懷念佢。但係你必須要走出嗰個地方、嗰個困局，同埋就係話千祈唔好諗呢一樣嘢去問米或者叫佢上嚟，因為呢佢每一次上嚟呢，其實係會好痛苦嘅。因為我相信譬如啲人死咗之後、逝世之後，7749日嗰啲叫中陰身啦，中陰身係。中陰的而且確可以穿梭陰陽界嘅，咁佢嗰個時間佢會可以適應到嘅。但係當佢已經超過7749日咧，其實就師傅就同我講過，就話唔好再叫佢上翻嚟陽間啦，因為佢會佢會好熱嘅個人，好似俾火燒咁嘅，即係唔係個人啊，個靈啊嚇。咁你叫佢上嚟，其實佢好痛苦。你不如，所以點解要做超度？就係你越叫佢上嚟，佢越留戀唔到呢樣嘢。到頭來結果就係。同佢住嘅人其實住唔到幾耐，佢都會自殺嘅啦。係，或者有啲病就會離開噶啦，都係因為佢都想你去陪佢。佢係你朋友嚟嘅，喂，竹志松。唔係，佢係一個聽眾嚟嘅，聽眾嚟。但係之後我哋 at 咗 Facebook 嘅應該。嗱，不如咁樣啦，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嘅，有樣嘢即係雖然啊，即係我比較少接觸鬼神嘅嘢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有一個情況係。大家要學習放低，真係如果個緣完咗啦，緣分完咗呢，咁其實你夾硬去挽留呢，其實你自己好痛苦啦，你都令到即係另外即係先人走咗嗰個呢，佢都即係好留戀住呢個地方，佢唔能夠做到佢應該要繼續做嘅嘢。同埋我相信當然一定會有啲方法嘅，咁但係嗰啲方法對於我嚟講啊，即係如果喺換轉角度喺我嘅方式嘅話，我覺得會比較短暫嘅。即係嗰個基本上係始終現實歸現實，去到一個位置嘅時候，當然係要繼續向前去嘅。咁即係呢個係好痛苦嘅。係啊，呢個好痛苦。我自己經歷過，所以我好清楚嗰個痛苦係喺度。但係始終都要繼續落去咯。我覺得，同埋如果你有一個理解呢，離開咗嘅人呢，係比我哋現存喺世上嘅人呢，其實佢哋更加舒服、更加快樂。係，即係呢個係我
接觸咗好多人翻嚟，所理解到好多人去過瀕死經驗，翻嚟話翻俾我聽佢哋嘅故事就係、即係佢離開嗰下其實係舒服過佢留喺個世上，所以大家唔好即係太過傷心啦。不過我相信無論係 Jackie 又好啦，即係卓飛唔係，但係又好啦 Jackie 好似未講完嘅，我正話突然間插咗佢嘴嘅。你講完未㗎我唔，Jackie？緊要，因為其實咧，首先呢一樣嘢我都要同嗰位聽眾講翻聲其實我就冇預計會喺呢個 moment 講嘅，因為我咁啱又睇翻佢個 Facebook 度，頭先咁啱見到佢有呢啲咁嘅留言咧，我就想借助用呢一個方法去同佢講，令到佢能夠正視到佢嘅呢個可能呢個叫做對我嚟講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我唔想話我私信佢，然之後可能佢自己會冇一件事，同埋我都想借助佢呢個 case 啫，因為以往好多人都會打電話嚟節目咧。唔係呢個節目啦，即係以前嗰個電視嘅節目啦。我哋都試過，我哋都試過。係啦，佢都會話啊，我好掛住細嘅親友啊，或者係一啲女朋友，或者係一啲老公老婆啊嘛。咁你如果用呢個方法，我都同大家講啊，我想借咗呢件事講，千祈唔好做啊，因為有啲真係單身，我都覺得好慘啊。有啲人真係單身，譬如嗰個可能佢只係個太太，可能得40幾歲，咁個老公可能50幾歲走咗，哇！佢好傷心，佢就其實我都40幾啦，我冇所謂啦，叫翻佢上嚟同我一齊住，就算佢帶埋我落去，我都願啦。個問題係唔係你嘅問題，你要記住，係你要令到你老公或者係你另一半嘅亡靈，或者係你親友嘅亡靈都會好痛苦，同埋甚至乎係投唔到胎。咁所以就即係如果你相信諗清楚啦，真係要。如果你相信投胎嗰個嘅機制嘅話咧，即係。我覺得就應該要 let go 咯，即係有啲嘢吓，即係唔傷心還傷心，我都好理解嘅。咁但係係啦，即係希望第一日我都知道過年，其實我自己都有好幾個朋友 ，Facebook 有好幾個朋友，佢哋屋企都有即係至親係離開咗，即係可能即係認咗好多以前啲古人叫話好多過唔到年啊，有好多我識嘅，我識嘅好多朋友都係有咁嘅情況。咁但係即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擺低你沉重嘅心情。冇錯，同埋我覺得另外一樣嘢，頭先我想講就係無論 Jackie 又好啦，卓飛又好，或者我又好啦，即係我哋又當每一位聽眾係我哋朋友嚟嘅。咁即係可能你一啲方面上面揾到 Jackie 啊，或者你想揾卓飛，或者你覺得我都可以幫到手嘅，咁我哋當然會樂意去幫啦。但係我覺得 Jackie 呢個幾好嘅case 話翻俾大家聽，即係唔係一定，即係我哋三個都唔係一個。祝志松好少咁正經講嘢，佢好少咁內心嘅嘢。同埋即係如果佢係咁內心嘅話，佢由心而發嘅呢下，我覺得啱啊。如果唔係嘅話，佢可以好輕鬆咁就好輕佻啊，唔係好輕佻，應該係佢好容易咁就介紹一個師傅話俾你聽，我可以做到呢一樣嘢或者點樣。咁所以大家要諗一諗清楚呢一樣嘢，即係有一啲方式可能你會覺得啊，去到一啲位啦，即係唔知有咩方式可以繼續去繼續落去啦，應該咁講。咁但係我都話咧，緣分未要諗。感覺一定係好痛苦嘅，即係我都我唔敢講話我明白，但係我聽到太多 case 啊，佢哋都係已經六神無主，甚至乎佢得一個依靠，佢個依靠冇咗之後，佢一定係好痛苦嘅。但係你必須要，即係我都想話，其實身邊嘅人都幫到好大嘅，唔單純你自己，你揾下身邊嘅人嚟講咗出嚟，其實好似我都覺得呢位聽眾講咗出嚟，其實係一個好事嚟，起碼佢肯講，唔會屈埋。咁啊，身邊大家如果有呢啲人，其實你唔使揾師傅噶，你哋直接咁樣同佢講都得噶啦。其實呢一個信息係啊，同埋我都俾一個嗱，我自己嘅一個心得啦吓，我自己嘅一個心得就係點樣去面對你嗰個傷痛咧。其實就唔好隱藏，唔好夾硬抑壓住自己嘅傷痛。其實你可以揾個地方靜靜地一個人發洩咗佢出嚟，喊晒佢出嚟。其實咧係。當你喊咗出嚟呢，你就會發覺你嗰個傷痛呢就可以減到好低，跟住可以繼續運作到你身體，或者運作到你嘅生活先呢。去到一個累積咗一個又好傷心啦，又好掛住啦，咁又再喊咗出嚟，即係喊咗出嚟呢係一個
好好嘅方法嚟嘅，冇錯。呢個我都係教我啲朋友都係咁樣，咁我啲朋友覆翻嚟都覺得係 work 嘅。咁啊，希望大家唔好咁傷心啦。冇錯啦。咁另外一陣翻到嚟咧，其實我哋講到話今日無定向喪心病狂啦，咁真係好無定向嘅，因為依家 Jackie 呢一下咧又係事前冇同我哋夾過啦，咁又講出嚟啦，呢下已經無定。係啊，因為啱啱睇 Facebook 睇到啊，真係呢下真係好，唔係你做得好啊，呢次做得好啱。今次做得好，雖然得我一個有掌聲啊，算啦，我都俾埋，好單薄啊。咁咧，一陣翻到嚟咧會有其他嘢講下啦。咁咧，因為上個星期咧我就去咗咧試一樣嘢叫 Gone Bath 嘅，係咁一陣咧又可以講下。其實我嘅經歷咧幾鬼奇妙嘅。咁最慘咧就係 Jackie 冇得同我一齊經歷嘅。咁不過當日同我經歷，算啦，佢睇咗 UFO 你睇唔到嘛？係啦，啱。咁你去咗，但係唔係唔同 Gone Bath 呢樣嘢，你隨時參加都得個 UFO， 你唔係隨時睇到嘅，你唔好諗住咁樣安慰到我。我都覺得我層次高啲喎。點咧？講啦。翻嚟我哋第2小時嘅 Area 51。我撳掣噶咯 ，post 噶咯。你 post 啦，你 post 啦。因為咧講緊咩咧，就係其實我頭先喺 break time 嘅時候發現咗有一條片，咁就有一個聽眾 share 俾我哋嘅。咁咧就係許志安唔係杜德偉咧就唔好意思啊，撈亂咗，唔好意思，睇到嗰3個字都撈一撈亂嘅。咁咧就影到咧有一個 UFO 嘅片，就係拉斯維加斯嘅。咁佢就俾咗去我哋另外一啲友台上面嘅一啲節目啦。咁就係。Do 姐嘅一啲節目啦，咁咧就 po 咗上去，有啲聽眾就 share 咗過嚟我哋呢邊。咁當其實我睇，咁一睇嘅時候咧，第一下我望上去添，哇，少許嘅堅堅地，跟住個鏡頭開始 pan 落去啦。咦，點解咁熟嘅咧？嗱，因為咧，其實我琴晚都收到，咁我自己喺我自己嘅網台節目咧，我都有討論呢條片。係咁嗱，如果純粹去睇嗰條片咧，就真係幾堅嘅，因為佢直頭係一隻碟形嘅嘢喺度啦，咁同埋又喺 area 喺拉斯維加斯 Vegas 啦，咁就件事就好似好星咁樣嘅，因為你知周圍就隔離就我哋呢度啊嘛，冇錯啦，就係我哋。唔係我而家一路如果拉開簾嘅話，其實應該大概見到個情況見到情況。因為我頭先話咁熟嘅原因就係原來每日都見住，因為佢有個光速㗎，因為嗰個光速就好似我哋睇戲咁咧，好似吸緊啲嘢上去咁。嗱，當時咧啲聽眾俾我嘅 feedback，因為其實我冇聽到嗰個節目啦，咁我淨係聽到聽眾俾我個 feedback，咁佢就係見到有一啲光點，跟住砌成咗一隻 UFO 嘅碟形嘅嘢，咁跟住咧就跟住唔見晒，就變咗一束光咁樣。咁咧首先咧，我琴日睇咗，淨係睇咗佢哋拍咗嗰條片咧，我都覺得幾堅嘅。係，即係因為佢嗰個砌咗一隻碟形嘅嘢咧，咁的而且確外國係有一啲咁樣嘅個案係出現過一隻咁樣嘅碟嘅。咁我琴晚喺我自己節目度咧，我都覺得哇都幾堅喎，咁但係我冇進一步去分析佢嘅，因為琴晚我本身唔係講呢樣嘢，我琴晚只係咁啱有聽眾俾咗我，咪攞出嚟 share 俾大家睇下啦咁所以我琴日望咗之後，我都覺得我自己喺我自己節目入邊講，我都覺得喂都堅堅地咁，但係即係要再睇多少少資料先咁樣。咁究竟係外星人嘅定係即係政府嘅秘密戰機咧，就冇人知啦咁我就琴日都未俾一個好肯定嘅結論。咁今日咧，我可以俾一個比較肯定啲嘅結論啦。嗱，就首先咧，佢如果我冇個聽眾冇演繹錯誤，或者我冇記錯，佢就話唔見咗會變成一束光。咁嗰束光咧，其實咧就不嬲都喺度嘅。係啊，因為我點解話咁熟咧？因為上次阿 Mark 哥佢哋上嚟講咧，你有講過咧，阿 Mark 師兄咧，如果大家記得 Mark 師兄嘅話咧，佢講佢話去 Vegas 嗰個金字塔型嗰個酒店咧，係啦，個頂就係有一束光噶嘛。係啦。其實咧嗰個 Luxor 酒店啊，即係嗰個金字塔嗰個酒店咧，佢個頂嗰個尖端位咧，其實係透明玻璃嘅，入邊有盞超強嘅射燈，係會有束光一路打上個天度嘅。係，咁佢每晚都會着呢束光嘅。咁然之後咧，你就算架車揸到好遠啦，譬如我哋上次第一次見到嗰啲 fast walker， 我哋揸到架車已經揸咗4個字喺高速公路揸咗4個字，你諗下幾遠呢？即係去咗另一個城市叫 Boulder City， 喺另一個城市望翻過去 Vegas 嗰邊嗰個地帶咧，你會好遠見到水平線、地平線有一堆燈喺度嘅，咁嗰個就係 Vegas 啦。係，你都見到嗰束光射上去嘅。
即係嗰束光咧係去到好遠嘅地方你都會見到嘅。咁所以第一樣嘢，嗰束光就唔係話一個 UFO 變成嘅嗰束光啦。咁嗱，我唔知，我覺得可能係個聽眾或者俾我嗰度聽眾可能佢講，或者我覺得我自己聽錯啦。咁如果佢話嗰隻 UFO 變咗一束光咧，咁就唔係嗰束光嚟啦。係。咁但係咧。咁睇到有啲嘢喺上高飛噶嘛，冇錯。咁其實我就上網再抄咧，就有一位即係喺嗰個 poster 底有人咧，就喺同一個時間咧，其實都影緊 Vegas 嗰個方向嘅。係。咁咧，我就而家啱啱撳咗掣，就上咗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嗰度。嗰條片咧就會近距離睇到嗰束光上高嗰啲嘢啦。究竟係咩嚟嘅？嗱，佢哋咧就講到係一啲 orbs 啦，即係一啲嘅光球啦 ，orb 即係一啲零嘅光球喺上高飛啦咁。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其實咧就唔係嗰啲光球嚟嘅，因為咧呢束光咧上高咧係有好多嘢喺度飛嘅，係成日都有好多嘢喺度飛嘅。我自己近距離即係試過夜晚黑，我近距離經過 Luxor 附近啦，搭車啊行過啊，咁我成日都見到呢束光上高有好多嘢喺度飛嘅。其實咧嗰啲咧就唔係外星人嚟嘅，唔係外星飛碟嗰啲嘢嚟，甚至都唔係嗰啲叫 orb 嘅。嗱，根據我自己見到啦，我唔敢保證而家佢睇緊嗰條片係咪啦吓，但係我自己見到咧，同埋我啱啱 po 咗上去個專頁嗰度嗰條片咧，其實就係因為嗰束光好光，就引咗好多嘅飛蟲咧。就喺嗰束光嗰個位置嗰度飛啊！即係好多啲飛蟲咪係圍住啲光嚟飛嘅。係啊，因為佢哋中意光啊嘛。因為中意光啊嘛，俾嗰啲光吸引咗喺嗰度飛。咁但係咧，你睇到嗰啲咧，並唔係嗰啲飛蟲，係睇到有一啲雀仔喺度追緊，或者有啲蝙蝠喺度追緊嗰啲飛蟲。OK。其實你睇到嗰啲咧，係一啲喺度飛緊嘅嘢，喺度追緊嗰束光嘅飛蟲去食佢。咁但係你係一個好，因為你記住嗰個 Luxor 係一個好高嘅一個建築物嚟，所以你喺下咧望上去，你就見到一點點嘢喺度飛啦。但係如果你喺現場睇咧，其實你睇到嗰啲咧係一啲生物嚟嘅。咁我覺得可能係附近有一啲嘅雀鳥啦，或者係一啲真係嘅蝙蝠咧，就喺度圍住嗰束光，就喺度飛緊，就捉緊上高嗰啲所謂飛蟻啊，或者一啲昆蟲咧，捉住佢哋嚟食啊咁。所以其實咧，你基本上每晚去咧，如果好天嘅話咧，你去到咧，其實你都見到嘅。咁你問我，我就咁去解釋咯。所以無論係杜德偉嗰條片啦，即係因為我初頭睇嘅時候都覺得係咁嘅，但係聽完你咁講嘅話咧，因為我見到上面真係好似嗰啲嘢係咁喺度喐下喐下咧，真係有一次平時咧，如果你去燒嘢食嘅話咧，見到喺郊外有盞燈咧，你帶盞燈去，跟住啲昆蟲咧就係咁喺度發來發去，但係只不過今次係啲昆蟲發來發去之餘，有啲雀仔啊或者有啲其他嘢喺度發來發去追住佢哋咁樣。係啦，咁嗰啲人就可能會問：喂，點解嗰啲嘢飛得咁慢？其實佢唔係飛得好慢，而係因為佢嗰個地方好大嘅，嗰束光係好大束嘅嗰束光吓，所以唔係你就咁睇條片咁簡單咁樣。咁所以我唔知咧，我覺得有咁樣嘅解釋可以解釋得到嘅。咁啊，不過我想話我睇完條片咧，我覺得都似我哋講話喺中環上邊，我咪話有幾點光嗰個感覺嘅。其實香港聽眾即係阿杜德偉，係啊係杜德偉啊，係啊。我係阿杜德偉拍嗰個係似係我嗰日睇到嗰個感覺咯，但係如果啱啱睇翻阿卓飛提供嗰個係另外一個 angle 嘅係啦，又其實就未至於咁多點嘅，我嗰日睇就真係係有好多嘅其實，所以如果你去過現場咧，你就會好清晰嘅，你會好肯定即係你見到嗰樣嘢咯。咁所以我都覺得唔緊要嘅，即係我成日都同大家講一樣嘢嘅，就係話你有一個心去相信有 UFO 嘅存在，其實你都要有一個心去即係 open 啲你個心境啊，去接受下，喂，你可能影到未必一定係 UFO 嘅，咁啊繼續努力嘗試咯，係咪咁容易影到？你呢句說話同我講啊？吓，你呢句說話好似潤緊我咁。我唔係啊，唔係啊，你自己覺得我潤緊你啫嘛？你話我咩啊？我話高爸，點解你仲嗱一聲上去睇咧？睇完一日冇，人哋唔係一定喺度等佢上去噶嘛？過咗啦，仲睇預約啊嘛？睇唔到就睇唔到噶啦，冇勾起人啲傷心事。嗱，我啱啱再 upload 咗另外一條片上去嘅，又有2條片啦，咁所以俾大家可以作一個參考啦，咁樣。
喂，點啊？你話要講咩江巴風？係啊，講一啲咧，即係 Jackie 咧，就算 experience 唔到咧，因為佢喺台灣咧，佢翻返嚟香港咧，就算佢去參加個江巴嘅話咧，都會照樣 experience 到嘅嘢嚟嘅，係啦。咁咧我要講得普通啲嘅，因為跟住落嚟講嘅嘢咧係都普通得嚟都幾有趣嘅。點解咁講咧？因為試完就係上個星期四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之前呢，即係聽到江巴嘅時候，已經問卓飛講緊咩嚟啦。咁我同 Jackie 就未聽過啦。咁呢，卓飛呢個人就有時有啲奇怪嘅，就係呢，佢又唔一開始又唔同我哋講有呢樣嘢，到有嘅時候我哋問佢，跟住佢又調翻轉頭，我點知你有興趣啫？咁樣，咁佢通常都係成日都係咁樣嘅。咁佢就本住呢個咁嘅心態啦。我點記得咁多嘢啫？唔係我記得啊嘛，而家我咁多朋友，我記得噶嘛，係啊。我有樣嘢要有啲嘢搞作咁樣，就要通知晒所有人嘅咩？唔係，咁我見你，我覺得其他朋友都有去。唔係，因為點解個情況咧就係，其實個情又唔可以咁，你又唔好咁樣，即係自己點低自己。因為只係我覺得，你又未必會中意呢啲 New Age 嘅嘢嘅，因為江巴其實都係一個 New Age 其中入邊一樣嘢嘅。咁我就覺得你未必會中意嘅咁樣。咁我諗下，不如即係我冇冇第一時間諗起你啦，即係我有好多朋友咯，我都冇諗起叫佢去，因為佢嗰啲可能唔係 New Age 嘅人，係咁我咪冇叫佢去咯，咁但係後尾跟住，其實我就因為上次完咗之後咧，咁我就問過阿 Candy 羅口音啊，咁羅口音就話佢都有啲興趣咁我叫埋你一齊去咯，試下啦咁。除此之外，其實仲有另外一啲以前都係傳媒嘅朋友啊咁樣嘅，咁佢都有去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叫咗即係一啲我覺得佢有興趣去嘅人啦咁。後尾我諗下，喂，不如問下你去唔去咯，好唔好？唉，去到咁後先再問下我咪，都話一學眼淚啊，學阿叫話齋去廣告啦。好啦，翻翻嚟咧，繼續講江巴嗰個啦，即係咧，人哋唔記得我啊，去到好後期先叫翻。可能有啲人完全，我不如咁講啦，因為有啲人，好多人到而家都唔知咩叫江巴嘅。咁原來咧，即係喺翻齋蔥啊嘛，齋蔥咯。咩啊？齋蔥咩叫齋蔥？江巴啊嘛，唔係齋蔥，江巴係個英文嚟嘅。喂，你下次要笑啊！你都係嗰句，你預約啊，大佬呢排忙啊，唔係好唔好啊？江巴英文嚟嘅，江係 GONG， 跟住巴係 BATH， 即係好似係 GONG 咩？係啊 GONG 啊，江啊，江嘅中文咧，其實就係一啲銅鑼啊，即係。咧，你知咩叫銅鑼啦？即係一塊銅片圓形嘅，好大塊，咁嗰啲人咪會敲落去，咁啊砰一聲，嗰啲叫江啊嘛。咁江巴咧就係一個中文譯就叫做銅鑼浴。咁但係咧咁樣聽咧就好似好奇怪咁，其實就唔係真係沖涼嘅。其實咧佢就係佢係一種嘅聲音嘅治療嘅一種系統，聲音治療嘅一種嘅方法。咁原來咧喺好耐以前遠古嘅時候咧，啲土人咧就唔知點樣可以即係佢哋研究到啦，就係原來用一啲聲音咧係可以治療到人哋身體上高嘅一啲嘅病嘅。咁而嗰種嘅方法咧，即係佢哋係撞啱咁撞出嚟試出嚟嘅。咁同埋可以即係你當係 New Age 嘅角度去睇，就係可以平靜好多人嘅情緒啦，或者將你嘅一啲嘅負能量咧就清除咗佢啦，咁樣即係類似一啲 New Age 嘅概念嚟嘅。冇錯啦。咁樣咧，咁基本上大家要做嘅嘢咧，就係原來呢一種咁嘅江巴咧，就係一種好特別做出嚟嘅，德國特別做出嚟嘅一種嘅銅鑼。咁佢敲出嚟咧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嘅。咁然之後咧，你要做嘅就好似啲人做緊冥想咁樣，不過咧就係瞓喺度嘅。係。咁然之後佢就一路敲個銅鑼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大力敲嘅，佢每個地方敲少少，敲少少。咁然之後啲聲音累積咗咧，就變咗好似一個好強嘅聲波。你成間房入邊就充滿咗一種好強嘅聲波嘅震動，咁甚至你瞓喺度咧，你感覺到嗰啲腳啊，你感覺到有啲聲音係一陣聲音係震過嚟咁樣嘅。咁好多人試過咧，最初試過之後咧，佢都話，即係尤其我第一次去試咧，我仲即係咩都唔知咁去試嘅。咁但係我試完出嚟咧，因為我去嘅時候咧，我個膊頭咧就整親嘅，即係個右邊膊頭啊扭親嘅。咁我去完第一次之後咧，我就第二朝早瞓醒覺，我就發覺咧就乜事都冇，
即係完全好翻咗。咁我就再打去問呢位即係當時做呢個江巴呢位女士咁講開，咁我就咦咁有趣，不如我介紹啦。咁我介紹佢即係喺我自己個網台節目嗰度有講過咁樣嘅。咁然之後呢，就有啲朋友就好想試，咁我不如安排一個即係體驗咁樣啦，就俾啲人去試下。咁就係因為咁樣呢，就阿 Cobra 呢就入咗去試過啦。咁啊同埋即係啱啱星期四嗰日就。同埋阿 Candy 都有去試過嘅。咁咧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咧，我覺得你講咧就純粹講一啲前設嘢啦。咁即係佢，我要講一樣嘢就係因為過去好多時做咧，啲人就瞓咗覺。係，因為好多人做完之後，佢就話：喂，飛哥，我瞓唔到，我話俾人哋聽，唔係瞓覺噶，唔應該係瞓覺噶。咁我就特登講俾大家聽添。咁我仲要話，如果你隔籬嗰個瞓咗覺，而又扯鼻鼾的話咧，麻煩你做件好事。叫醒嗰個人，冇錯啦。咁咧，其實咧喺開始之前咧，即係我要講翻當日咧就係一間正方形嘅房咧，即係好似人哋跳舞排舞室嗰啲咁嘅地方嘅。咁咧我就係前排嘅，咁我左手邊就係盧巧音啦。咁咧我再左手邊就係卓飛。咁卓飛其實做下啲翻譯咁。其實一開始咧嗰個 Gone Bath 嗰個 master 咧，即係教我哋做嗰個咧，咁因為係本身識瑜伽嘅。咁咧其實一開始已經叫我哋寫啲嘢喺張紙度咧，即係講自己有啲咩問題啦。咁咧當我哋拎到張紙嘅時候，有樣好有趣嘅嘢就係你唔知嘅，阿卓飛唔知嘅就係我同盧巧音對望咗一眼，跟住大家望一望張紙，再望一眼，寫咩咧？其實寫嚟做乜咧？我哋諗一諗，跟住佢就話啦，其實寫咗佢又話佢唔睇嘅，咁其實做咩咧？我就同阿 Candy 講咗就話啦，應該係加強你自己，即係不斷 recall 翻你嘅信念，就係你係想點樣？冇錯啦，就係有呢一個咁嘅原因。咁好啦，咁喺開始之前呢，即係寫完晒嘢啦，做晒事前準備咧，佢就開始播一啲音樂。咁咧，佢就好似做打坐咁樣咧，咁就開始一齊噏幾句說話，咁有首歌一齊唱嘅。咁其實咧，佢就話希望你平靜你自己嘅心靈啦，咁不斷喺度唞氣啊、吸氣啊，即係喺度深呼吸啊咁樣啦。咁樣啦。咁咧，但係其實咧，由嗰一刻開始，我已經好唔平靜噶啦。咩原因咧？因為你知道你去做嗰啲打坐嗰啲咧，係咪翹埋對腳嘅？其實一翹咗冇30秒，我就腳痹啦。咁嗰首歌咧。我諗唱咗7-8分鐘左右嘅，係7至8分鐘左右。我腳臂腳咗咁耐，跟住我期間就轉腳，轉完腳之後咧，開始 feel 覺，好似好咗啲，冇腳臂嘅感覺。原來唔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腳臂去到一個點咧，就係你隻腳冇咗知覺啊，我喐唔到啊。嗰心諗，哇，大佬你幾時先完咗呢個咧？咁我已經好猛，即係個人唔係好猛啊，好急啊個人。因為之後我又有啲活動要去做咧，因為我要早走。所以咧，你繼續講埋啦。咁跟住咧，我就係咁樣就完成咗呢一個活動，即係完成咗成個呢個第一個 step 啦，可以話即係聽一啲音樂之後咧，我就瞓低啦，即係大家話可以瞓低啦，咁就開始呢個銅鑼。咁呢個阿 Master 就話佢會開始敲呢個銅鑼啦。咁開始去試緊個銅鑼，開始準備嚟第一下銅鑼聲嘅時候，我發覺我自己聽有啲好奇怪嘅聲，因為你正常聽到，因為我一開始試嗰啲銅鑼聲，啲銅鑼聲係好祥和嘅感覺，好祥和。但係 boom 開始之前，去到喺邊度傳過嚟啊？喺我左手邊聽到，喺我左手邊，我唔知啊。我左手邊係盧巧音嚟嘅。咁但係咧，我其實開始之前咧，我個人咧係都算係幾留意下環境嘅人嚟嘅。我左手邊全部都女仔嚟嘅，冇可能有啲咁嘅聲。咁我唔理啦。咁就開始嗰啲銅鑼聲就嚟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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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我 keep 住個頻率好奇怪。咁就因為慢慢就聽到出呢個鼻鼾聲咧，係一個麻甩佬嘅聲嚟嘅。係一個麻甩佬嘅鼻鼾聲，咁我諗啦，冇理由啊，冇人噶嘛，因為卓飛本身話佢唔試嘅，即係佢話佢唔會試嘅，因為由一開始眯埋眼咧，即係打坐嘅時候已經眯埋眼嘅啦，到瞓低嘅時候，咁結果咧我隔咗一陣，我諗大概3-4分鐘啦，即係一路響緊啲銅鑼聲，我忍唔住啦，因為嗰個鼻鼾聲實在坦白講有啲騷擾，我擘大眼，咁當其時個環境都黑嘅，咁我一邊就係見到一團嘅嘢啦。咁咧，隨住嗰啲聲咧，就慢慢向上下，佢諗住淋我水啦。而家個金毛嗰個咧，佢一路咧，隨住咧嗰啲鼻鼾聲咧，嗰團嘢咧好似發脹咁，即係一下，跟住嗰團嘢咧就脹啦，咁樣。跟住我就肯定咗咧，嗰個鼻鼾聲咧係由嗰團嘢發出。跟住我收尾再望一望，原來嗰個卓飛嚟。咁我又冇理啦。
係啊，因為最好笑係咩咧？佢仲要提大家，即係咧一個主持提大家，如果有人瞓着咗，記得嗌醒佢。其實大家都唔敢嗌醒佢啊。點解咧？因為在場嘅人可能都知你係飛哥，或者唔識你嗰啲，見你染金毛啦，又唔知你咩事咁樣啦。唔會唔識我㗎，現場全部都。咁係咪大家好想試嗰樣嘢？你明唔明啊？咁其實點解你唔試下叫醒我咧？唔係因為我要企起身，隔咗爐下音，跟住我唔理你。咁啊 Candy 又冇叫醒我喎，唔好意思啊嘛，大佬，係咪先？所以我都係下次都係唔好入去做。咁咧，我未講我個過程啊。其實我本身好投入嗰件事嘅，即係除咗去避寒聲之外，因為嗰個過程其實一路響緊嗰個銅鑼嘅時候，你個人會感覺到好舒服嘅。有冇係咪舒服啊？因為嗰啲銅鑼聲你一路震落去嘅時候咧，你 feel 到成身咧啲粒子好似震緊咁噶。哦，真係啊！你真係 feel 到呢樣嘢。係啊，咁跟住你講下你實際。係啦，我講下實際啦，即係除咗嗰啲鼻鼾聲會騷擾到我咧，即係如果冇咗嗰啲鼻鼾聲咧，我諗我升咗仙嘅啦嗰日。咁好彩我而家再翻地，係啊，咁我都唔知應唔應該多謝佢啦。咁唔知係啦，咁我就當其時咧就我一路眯埋眼嘅。咁我眯埋眼，初頭咧一路聽緊嗰啲聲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個人越嚟越舒服嘅，舒服到一個咩地步咧？有啲似我之前成日試靈魂出竅咁咧，個人好祥和嘅個感覺，同埋你聽到嗰啲聲嘅時候咧，我彷彿覺得我側邊係冇晒人嘅。咁除非嗰啲鼻鼾聲係提到我側邊有個人啦，如果唔係講，唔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再提個？唔係因為佢一路都騷擾緊我嘅，我真係講真。你可唔可以實際啲講下你嗰個感覺係點咧？因為我試嘅時候咧，佢而家咧一路想咧，你唔好再講佢嗰個鼻鼾。唔係啊，鼻鼾咪鼻鼾咯，瞓咗咪瞓咗咯，咁攰啊嘛。唔係因為我覺得如果冇咗嗰冇咗嗰一刻嘅話咧，我覺得個人會舒服，即係會更加去到一個好啲嘅層次。頭先講到個人好似好輕咧，直情我冇誇張嘅，因為嗰啲震盪嘅聲咧，令我覺得側邊係冇晒人嘅。我覺得自己喺嗰間一個空間，我已經唔係一間房啦，係一個空間，我唔知自己喺邊嘅。咁我瞓喺地下嘅時候咧，我覺得開始冇咗一個重量，因為有呢種感覺。有，因為咧我本身咧我寫我係咩事咧，我條腰好痛嘅，因為我人高啊，我條腰咧加上我扁平足咧，我個叫做椎間盤嗰啲位置咧，其實經常性都痛，受傷嘅，係啦，即係好痛嘅，會好攰咁啦。咁我瞓喺度嘅時候咧，其實當其時我感覺你越嚟越舒服，咁我對眼咧開始出現一啲影像，因為好多時你眯埋眼嘅時候，你都好似即係如果一般人眯埋眼，你都有影像，你好似會見到一點點嘢，一啲光啦。咁當其時我見到咩咧？一開始係見到一色黑色嘅嘢嘅，一團黑色嘅嘢，咁有少少光喺度點。咁隨住嗰啲銅鑼聲嘅時候咧，我見到咩咧？我開始個影像係不斷360度咁喺度旋轉，你好似一條隧道咁樣。咁咧，你慢慢咧喺我畫面度咧，見得多咗一啲紫色嘅嘢。紫色嘅嘢，咁一團團嘅。唔係，你當好似望一個你喺一個隧道度，個隧道就係你而家望咗出面圓形嘅隧道，咁附近咧就係一啲紫色嘅嘢嚟嘅，咁期間有啲黑色嘅嘢咧，你一路轉咧，好似一路避開緊咁樣嘅。上回提要咧就講緊我星期四嘅時候去試江巴夫啦，咁就話我試緊嘅時候，其實一路聽緊啲銅鑼聲嘅時候咧，見到啲影像出現嘅。咁頭先我解釋緊咧，就話我好似喺一個隧道咁咧，一路感覺上似咩咧？似我一路向上咁飄緊啊！一路飄緊，咁個天係紫色嘅，咁側邊咧有啲好似黑色突出嚟嘅一啲，我去當其時嘅感覺咧，好似啲樹枝咁樣嘅。咁但係咧，我一路飄上去嘅時候咧，係一路避開啲樹枝嘅。咁隨住即係嗰啲銅鑼聲咁啦，咁一路係咪講個人喺度震緊嘅？其實好舒服嘅個感覺。咁我一路喺度諗啊，究竟我衝緊去邊呢？我一路都唔知嘅，我好想知道衝緊去邊嘅。咁但係好坦白講啊，我唔係特登為咗做效果先講呢句說話出嚟，但係一路衝緊上去嘅時候，真係有一樣嘢好困擾緊我嘅。而困擾緊我，講到最尾，你成日都係想講我噶。唔係啊，係真係噶。我講緊係，如果你下次去試江巴側邊有個人扯鼻鼾，你真係要叫醒佢。因為你聽緊銅鑼嘅期間，你喺側邊會聽到真係有一啲聲喺度呢。That's why 點解呢？我相信一開始叫大家熄晒電話或者唔好震嘅原因，其實係真係好相似嘅。嗰樣嘢係一定要做嘅。但係去到最勁嘅一個重點呢，係唔關鼻鼾聲事嘅。我好想同大家講，卓飛都唔知嘅，我諗 Jackie 又未知啦，我又未同佢講，係因為我一路聽緊銅鑼聲嘅時候呢，我諗大概有30秒至1分鐘嘅時間呢。我頭先係咪話我感覺好似一路向緊個紫色嘅天飛緊上去嘅？我係感覺我隨住嗰啲銅鑼聲呢，唔係震啊，我個人好似波浪咁飄緊。
嗰個係我覺得我感覺係啊，好奇怪㗎。波浪飄緊咧，你個人點樣波浪飄緊？即係你幻想個人好似喺水度，係啦，即係再浮再沉係嘛？唔係，跟住個浪一齊喐，浪喺度一路海豚咁樣啊！你可以簡單啲，就係一條 sound wave。如果大家有睇過 sound wave 嘅話咧，即係如果你有即係讀 physics 嘅話咧，係有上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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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噶嘛。我去試嗰個江巴去，我自己覺得最舒服個境界咧，就係去到感覺到好似隨住嗰個銅鑼聲嗰個 sound wave 咧，嗰個音波咧，一路喺度擺下，好似條魚仔咁啊！我覺得我自己咧，即係可能不過我嘅 size 都應該係一條鯨魚啦，即係一條鯨魚咁喺度掠動緊咁嘅感覺。咁係喺度掠動，真係掠動緊噶個感。唔能夠用掠動啊嘛？點解蠕動啊？係咪啊？咁但係鯨動緊啦。咁但係咧，嗰個感覺真係好舒服嘅。咁但係我一直都好想知道究竟嗰個感覺係點？但係好可惜就係去到咁上下咧，我其實以為自己過咗5分鐘嘅咋。咁但係原來我已經試咗嗰樣嘢都差唔多20幾分鐘噶啦，因為個時間過得好快嘅。俾我咁對你個身體上有冇啲乜嘢有啲好啲，即係叫做有冇啲好嘢好嘅感覺咧？嗱，咁我咧就覺得就坦白講冇，因為我喺嗰張紙度咧，我就寫咗3樣嘢嘅。第一，因為佢話寫咩都得嘅。第一樣嘢我就寫我背脊痛啦。第二樣嘢咧，我就寫我黐肥啦。第三樣嘢我就想減肥，因為佢話寫咩都得啊嘛。因為卓飛問係咪話寫戒煙都得啊嘛。咁有啲其他人即係原來係有啲嗜好嘅。咁我嗜好係食零食啊嘛。咁我想戒零食咁樣啦。即係我 for example，因為佢話做咩都得嘅，咁我純粹就寫落去咯。咁但係最終出到嚟之後，我呢幾日照樣都食咗好多零食啦。咁我又唔覺得係啊。咁我又唔覺得我條腰真係舒服咗好多。但係我諗。原因係因為我個時間唔長啊，因為我真係大概試咗20分鐘左右嘅咋，因為唔算太過。有冇好攰啊？之後攰啊，少少啦，我覺得還好，因為我之後即刻又有嘢做，因為我要趕去第二個地方度睇一個音樂會，咁所以變咗我好急啊！嗰一日其實成日個行程由腳臂開始先得咧。成日做，我覺得咧，其實係你要真係好平靜咁去試一下。咁我覺得嗰個係你第一次會有少少好奇，同埋有少少不知所措，究竟件事係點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習慣咗嘅話咧，跟住落去會係比較好啲嘅。但係我覺得你冇諗過嘅，因為一開始咧佢敲個銅鑼嘅時候咧，嗰個壓迫感其實幾大嘅。即係佢敲個銅鑼去，由你聽到個聲嘅時候呢，有少少覺得係嗰個音波呢喺度壓埋你個身度呢，感覺上有啲唔舒服嘅。咁但係慢慢咁去試多幾次嘅時候呢，你開始感覺到平靜嗰一樣嘢。咁但係我唔知其他人係咪真係，因為我睇翻即係譬如卓飛一啲 friend 又好，聽佢哋講又好呢，就話可能身體上面真係有啲本身痛啊唔舒服嗰啲嘢好呢，真係好翻啲嘅。咁我諗我自己又冇呢個感覺，但係純粹我覺得幾放鬆嘅。因為如果你問我試呢啲咁嘅可以話洗滌心靈嘅嘢呢，我係未試過嘅，係我人生第一次做呢一啲咁嘅洗滌心靈嘅嘢嘅。咁所以我自己玩我會想試第2次咯，即係想試第2、3次、5、6次咁樣咯。係咯，就係會唔會個人因為我哋啲人嗰個人心裏邊複雜得就係好難洗滌到我哋啲心靈啊！我哋啲心靈咁污穢。會啊，因為咧，其實我諗我本身我同你都一樣啦，個人本身比較污糟嘅，咁諗嘅嘢又偏歪門，即係要我哋完全唔諗，即係唔諗放空一啲嘢唔去諗嘅話，其實係有啲難嘅，係有啲難啊嘛。係本身如果咧，你本身係一個好。你唔係一個好 New Age 嘅概念，即係你個人唔係好 New Age 啦。簡單啲講咧，其實你係唔係個體驗唔係咁深嘅。因為我見到我側邊嘅人咧，其實普遍嚟講，佢哋都幾 New Age 嘅。因為佢哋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哋個款咧係大概知道發生咩事嘅。因為咧好簡單，係佢哋梗係知，因為全部都係
即係有聽到我自己有介紹過，因為我同 Jackie 講一聲或者同啲聽眾又講一聲咧，就係因為你哋唔喺現場，頭先有一樣嘢冇講嘅，就係喺開始之前咧，嗰個教我哋嗰位女士咧，其實佢係有派到一啲嘢俾我哋嘅，派咩咧？除咗派張紙仔要我哋寫咧，佢仲有啲石頭嘅，有啲係石頭啦，有啲係鏈啦，咁就同我哋講你要捉住佢，即係你要攬住佢，因為嗰啲咧係一啲 stone，佢全部都講一啲石嚟嘅，係一啲最天然嘅石嚟嘅。咁點解咧要等你咧可以喺翻呢一個地球啊，喺翻呢個有個在地感喺度啦？因為佢俾咗個 experience 就話，佢之前有做過一啲大公司嘅高層，做完之後，佢話佢覺得自己頭先嗰段時間唔記得咗自己去咗邊啊！即係佢所講嘅意思就係，好似個靈魂飄走咗咁啊！咁所以俾翻啲咧，可能在地啲嘅嘢你攬住咧，即係證明你仲喺度。咁好坦白講，我唔知啊。我當其時聽到呢一句，即係我自己做呢個節目都做咗咁耐啦。我聽到嗰一句嘅時候，我會覺得哇，件事會唔會 New Age 咗啲咧？咁咧我就身邊得幾個人嘅啫嘛。因為我坐喺最前排，我望一望我左手邊嘅盧巧音啦。咁盧巧音當其時都望一望翻我一句，咦，其實有咩用嘅咧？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其實我哋都有商量咗啊。咁其實。嗰嚿石係個用處係咩咧？即係佢又唔係好似能量咁樣嘅喎。咁但係我唔用，純粹唔用 New Age 嘅角度啦，純粹我用一個用家嘅角度去試完，即係成件事之後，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咯呢樣嘢。因為我覺得每個人 experience 唔同，但係反而有啲奇怪係，卓飛點解你聽到話我有見到有影像又有感覺嘅時候，你好似覺得我呢啲咁嘅人唔值得有嗰啲咁嘅影像？唔係呢個只係你自己咁樣講嘅啫，我唔係咁樣嘅諗法。即係我只係覺得你有呢啲感覺，因為我覺得你個人比較講啦，比較上係忙啊，即係同埋你個人個心唔係好平靜到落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你會可能會覺得好舒服啦，或者你會覺得係。好平靜啦，但係我冇諗過你會有一個咁強烈嘅感覺睇到一啲 visual，因為咧喺現場入邊其實有一啲聽眾啦，佢話喺敲咗冇幾耐咧，佢直頭感覺到嗰個光巴嗰個聲音咧，佢直頭係感覺到好似有好多個一啲僧侶喺度念緊經咁樣嘅聲音，嗰個感覺嘅。咁有一位聽眾咧，即係我呢已經係第3次搞啦，先前第一二次搞咧，有一啲聽眾咧。佢嚟到嘅時候咧，佢就發覺係好猛啊！佢本身個人好猛啊！佢或者佢嚟之前，佢本身啱啱同人哋嘈完交嚟，咁佢嚟咗之後咧，完咗之後咧，佢就成個人咧係好舒服，即係係好 peace 咁樣。咁呢個真係真嘅，因為我心情亦都好咗嘅。咁有一啲人咧，即係最好笑就係我最覺得最值得講嘅就係我阿 Chris 咧，阿 Chris 有個朋友啊，咁佢嗰陣時佢隻腳係應該有啲事嘅，整親隻腳啦咁。咁但係佢嚟完之後咧，咁佢就本來就係第二次再嚟咁阿 Chris 就你知阿 Chris 你識佢啦，咁佢問一啲好 logic 嘅問題，咁好 logic 嘅問題就係話點解你要再嚟咧？如果你第一次嚟咗係 work 嘅話。咁第二次你又唔使嚟，你第二次就唔使嚟啦。如果你第一次唔 work 嘅，第二次仲嚟做咩咧？咁樣咁即係佢個啱喎，呢個 logic 係啱喎。咁但係咧，佢真係第二次冇嚟。咁直至到而家咧，都一路都冇再嚟啦。咁我問過 Chris 佢嘅情況係點咧？我話佢冇嘢咯，隻腳冇事咗咯 ，OK 咗咯。咁同埋有兩個聽眾都有講過一啲，就係佢先前有啲身體有啲痛症啦，係好多年噶啦。咁但係又係完咗之後到而家一路都冇再翻發咁。咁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你要我揀去解釋，我就唯有用個聲頻嘅頻率去解釋咯。咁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 work 咧？我諗有啲人 work， 有啲人唔 work 咯。咁你睇醫生都係。不過調翻轉頭，我應該咁講，如果你唔好用醫病嘅角度啊，即係你唔好有個目的啊，反而你去平靜你嘅心情嘅話咧，係一個幾好嘅經驗嚟嘅。因為你都頭先卓飛講得好啱，就係哇我好似好忙咁，好多嘢諗，而的而且確嗰20分鐘唔計之前腳臂啊，因為腳臂嗰度我真係平靜唔到，我諗真係攤低咗，開始聽到銅鑼聲嗰20分鐘左右呢，係我對上幾個月覺得最平靜最舒服。就算我連瞓覺我有時都冇咁嘅感覺，嗰陣時個感覺係最飄飄然嘅。咁我頭先啱啱立下眼見到有聽眾啊 Ivy 問我係咪想出體嘅感覺呢？其實我真係一開始以為我自己係有出體嘅感覺，我以為我自己我有奶啦咁樣嘅感覺，結果發覺原來係唔係嘅啫，即係一個虛假嘅感覺。但係的而且確嗰種飄飄然嘅感覺呢，係都幾爽嘅。
好啦，喂祝志松，你好啦講你嘅咩啊？你哇台灣我想話咧，都知道你啦其。實咧，你而家得10分鐘時間咧，基本上我要留翻，可能有一啲要聽日講。不過我又想話，啱啱講開，頭先我哋節目之前咪吹水講開，同阿卓飛講咧，因為喺台灣呢度咧，我哋新聞都有報道過一單嘢咧 ，Facebook 都有講噶啦，就係嗰件嗰條裙啊。哦，哇！嗰條裙喺琴日真係好鬼勁喎。係啊，因為喺我哋呢邊嗰個無論好多藝人啊，或者係新聞都有報道，好多人都係講翻自己睇到咩色啊。但係我想話咧，首先第一樣嘢係你哋睇到咩色先？哦，我睇到咩色？我睇到係藍黑色咯，藍淺黑啦，藍灰啦，你可以咁講啦。我第一眼睇咧，我係睇個 crop 近咗嘅咧，我係睇到金色白色嘅，哦，係啊，係啦。但係 Jackie 咧呢，當 Jackie 你呢睇翻個遠啲嘅咧，crop 翻遠啲去睇咧，你係感覺到佢係黑色藍色嘅。但係 Jackie 咧，我都係睇到黑色藍色先嘅。咁咧，我就懷疑係咪喺 Facebook 上邊有幾個版本，好似有兩張唔同嘅相嘅出到嚟啊。其實咧係你睇嗰張相點樣裁咧，你就會睇到咩色嘅。因為講緊嗱，我唔知啊，根據我嘅消息咧，就係有一樣嘢你唔好搞錯啊。因為我琴日咧都有人同一個好德高望重嘅人去討論過呢件事，因為佢笑我哋話係啲人 Photoshop 嘅。咁我德高望重嗰人姓楊啦，我唔開佢全名啦，同埋唔開佢職位究竟係邊個啦。咁姓楊德高望重睇到咩色㗎？德高望重嗰個梗係話藍黑色啦，係啲人搞鬼用 Photoshop 點咗做，跟住佢就好勁咁拎咗一張相出嚟咧，就係有3張嘅，一張白金，一張藍黑，同埋一張好深好藍好黑嘅。咁佢就話擺嗰度明就係俾人呃你啦，你哋。跟住我哋就話唔係喎，楊生係咪？嗰張相咧一開出嚟嘅時候咧，係得中間嗰張嘅啫。而家你左手邊嗰張白色金色咧，係啲人執過嘅，俾你睇，即係話如果見到白金嘅人係見到咁樣嘅，咁即係咁樣去話翻俾你聽。跟住佢就問，反而佢問翻我哋轉頭，究竟點解會咁樣？咁我哋就其實都好彩揾到下啲資料。咁其實係講緊啲個白平衡啦，影相嘅時候嘅白平衡嘅問題啦，同埋唔關識唔識弱視嘅，因為係你睇完張相之後傳入你個腦呢本身去解讀個信息嘅時候嘅分別嚟嘅。咁所以呢，其實呢，我知道有啲人呢係一開始見到藍色黑色，跟住有啲人又會見到白色金色。咁但係我都幾高興呢，好似你哋咁呢，你哋見到兩隻色，因為我由始至終呢都係淨係見到藍黑啦，甚至乎好淺嘅藍。我真係好想問下你哋見到啲白色金色嘅人呢，係咪真係見到鐵鐵實實嘅白色呢？定係都有少少藍色嘅呢？因為喺我呢邊呢，我喺 Facebook 嘅有一啲親友或者係我見到有啲台灣嘅朋友呢，佢哋好多都係睇到白色同金色嘅。係。反而我係覺得我好奇怪啊，因為我真係睇到藍色黑色啊。因為我覺得我自己睇到藍色黑色呢係好正常噶，因為我反而覺得見到白色金色嗰啲人呢係好奇怪噶。咁但係我調翻轉咯，我而家就係調翻轉啦，我就係點解我睇到藍色黑色，但係點解啲人個個都係話，咪分明就係白色金色，都唔知你定喺度嘈啲乜？係啊，所以嗰件事係好搞笑噶，因為我反而好想問下，就係頭先我問嘅問題，見到白色金色嗰啲人，究竟個白色係點呢？嗱，我要解釋點解有啲人會見到白色，有啲人見到即係點解會見到白色金色同埋呢個黑色藍色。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嘅幻覺嚟嘅，咪應該唔係幻錯覺啊 ，sorry， 應該叫 illusion， 應該係錯覺啊。係，其實咧如果你張相咧。因為我哋人嘅眼呢，我哋就係睇到一個好直接嘅顏色，就 pick up 咗個顏色就擺入個腦入邊，跟住你個腦呢就會有一個演繹嘅。因為你個腦點樣去演繹呢，所以你先至會有個概念喺個腦入邊係乜嘢係睇到咁樣嘅。嗱，首先第一樣嘢呢，就係，如果你嗰張相呢淨係裁近去睇嗰條裙呢。因為你淨係裁近嗰條裙去睇嘅時候呢，你就會睇到條裙呢係一個白色同埋一個金色。其實唔係真係睇到白色同金色，而係因為你會睇到嗰條裙，你會感覺到應該係白色同金色嘅裙，係一個比較暗嘅地方嗰度影咗一張相。OK， 而唔係真係睇到金色同埋白色，因為我哋睇到嘅白色呢都係一個灰灰地嘅白色嚟嘅。咁即係話呢。嗰個人着住條白色同金色嘅裙，就企咗喺一個好暗嘅地方度影咗張相。好啦，但係呢，
同一個道理就係，如果你將張相放翻，即係唔好去裁佢去睇呢，睇翻側邊嘅影像呢，你就會發覺側邊呢係爆晒光嘅。咁即係話側邊嘅曝光呢，而你個腦就會計算埋側邊曝光嗰個影嗰個情況，你個腦就會估計到，加上啲人話俾你聽啦，你就會估計到係原來係藍色同埋黑色，只不過嗰個環境太光啦，光到呢，佢個色嗰個顏色呢係俾個光線呢係減弱咗，所以呢就會變成咗好似白色金色咁樣啦。即係話你隻眼呢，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現象，就係話俾你聽，你隻眼所睇到嘅嘢呢，其實係由你個腦去演繹翻出嚟嘅。係，即係話如果有你睇埋側邊嘅曝光，你個腦就會計算埋現場光線嗰個環境，而你就會睇到係黑色同埋藍色啦。但係如果呢，你淨係裁咗嗰忽，而冇人講過俾你聽呢條裙係咩嘅時候呢，你淨係裁走咗側邊嘅光，淨係睇到條裙的話呢，咁你的而且確係會睇到係金色同埋白色嘅裙嚟嘅。所以呢，我哋人嘅眼呢，我哋所睇到嘅嘢呢，其實永遠都唔可以作準嘅。成日你哋都會玩過好多一啲嘅所謂嘅一啲網上嗰啲遊戲呢，例如就話佢唔係心理測驗啊，佢睇你隻眼，你睇下呢條線長啲，定係下睇呢條線長啲呢？咁然之後兩邊有個箭嘴咁樣。其實因為嗰啲箭嘴呢，就會俾咗你個腦有另外一啲 signal，令到你會覺得嗰條線係短啲，嗰條線係長啲咁解。所以呢，呢個就係成個即係我哋個腦睇，我哋隻眼睇嘅嘢，其實係受我哋個腦影響嘅。我同你講一樣嘢喺咪後，我諗得我一個聽到嘅啫，你同 Jackie 都聽唔到。頭先阿低空女就撳我 topic 就同我講啦，就係話啦，如果呢，即係你望下呢嗰張相嘅左下角嗰啲黑色嗰啲呢，即係黑色有啲褲喺度，望完之後呢，你再望翻落條裙度呢，你就會見到藍黑色啦。咁跟住我心諗啊，嗰句我睇藍黑色嚟做咩啫？我都睇唔到白金。跟住後面補多一句，即係好似人哋補多一槍咁。不過冇嘢啦，其實你都睇唔到白金色咁樣。哇，幾鬼囂張！其實我真係好想問個問題啊，即係好多人都教，好多人教點樣睇到藍黑色，有冇人可以教我點樣可以睇到白色啊？喂，但係低空你係睇到白金色噶？我唔知啊，佢話兩隻色都見到喎，佢吓咁勁。喂，但係我想問你望到張相嘅時候，你開咪講啊！你望到張相嘅時候呢，其實你係見到白金先啦，定係藍黑先嘅呢？係咯，一開始呢，喺 Facebook 嘅時候呢，係見到藍黑嘅，但係因為我唔知係咩嚟，所以就碌走咗。然後呢，因為另一個節目主持人阿飛呢，就叫我睇，跟住我再擰住面睇嘅時候就見到白金咯。咁但係如果你而家要選擇嘅話，即係你而家仲睇唔睇出白金先？我可以自己調校咯。唔係講到你哋自己好似好勁，唔係可以自己調校到啊？你唔得咩？唔得啊！淨係見到藍黑咋？嗰個藍黑係好深喎，係好深嘅，唔會㗎。你係睇清楚，你再用個腦去諗清楚，係可以變翻做白金或者銀呢個白金同埋黑藍㗎。用下腦咯。嗱，你睇緊佢真係陰公啊！係咯。真係用下個腦啊！唔係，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好浮動嘅。我同你講啊，呢樣嘢係浮動，唔係好浮動。我應該咁講咧，呢樣嘢係好冇作準嘅。我而家同你講，喂，我睇到白金咯。佢話真係噶，係啊，睇到白金色。喂，我哋而家睇到藍黑喎。其實你都作唔到準嘅，因為我睇到。你而家睇呢張係咩啊？藍黑啊，係咯，即係點睇到藍黑啊？我根本上就覺得有啲人昆我嘅。有啲情況就係即係個腦又唔係個個可以即刻用得到嘅，阿 Kit。好啦，唔係啊，我覺得我哋要堅持啊，因為點解我話俾你知呢一件事咧，令我發現咗第二樣嘢，有個現象係咩咧？即係當大家圍喺度講緊藍黑定係白金嘅同時咧，我發現有一種人咧係好容易俾人洗腦啊。係啊，真噶。啲人咧，你睇下就會話啊，好似我都睇到係好似有少少金金地，咁咧我就話哇，唔係嘛，咁樣樣都即係嗰種你冇理由打破咗自己咁相信睇到個顏色嗰種感覺噶喎。係啊，唔係啊。喂，我想問一個問題嗱，除非而家喺我隔籬啦，我真係好想問你一句，你見到呢一張係咪白金啊？係啊，呢一張叫白金啦，已經叫。呢張唔係白金係乜嘢？呢張？呢張最多咪叫藍色，呢啲藍色嚟嘅喎，大佬。同埋呢一張相係校過嘅喎。唔係，所以我想問你睇普通嗰張係咪都睇到？我睇 original 嗰張，我睇到係白金喎。咁你睇唔睇到藍黑啊？我睇唔到，我後尾先至都話咯，你要睇晒成張相，你咪睇到藍黑咯。
你如果唔係睇晒成張相，你就睇嗰忽裁咗嗰忽咧，就係白金咯。你明唔明啊？你唔係好明白啊？我想講嗰個問題係，我想講嗰個問題係，反而係我覺得裁咗嗰張相，因為啲人去討論究竟係藍黑定白金，我覺得裁咗嗰張相啲人係改咗做白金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唔係改相啊，唔係 Photoshop 啊，呢家係講緊我哋人隻眼睇嘅嘢係受你個腦嘅認知而影響。我絕對明你呢個意思係講咩？我講緊，因為你網上睇好多新聞，你而家講緊裁嗰個位呢，即係好多我見到而家 upload 啲新聞，我而家喺度 loop 啦，啲新聞係改咗嗰張裁嗰張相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嗰個已經係改咗，我哋而家講緊最 original 嗰張啊！你做乜成日睇啲改咗嗰啲執咗嗰啲啫？我唔係，哎呀，嗱，首先第一樣嘢係你要搞清楚，我就嚟同佢打交啊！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唔係我要分析翻俾大家聽，現有而家出咗有好多相出嚟啊嘛。咁我要問清楚一個，我就係睇緊 original 嗰張啫。咁你知唔知 original 條裙係咩色啊 ？original 條裙係藍黑，係啦，original 條裙係藍黑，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得意、好有趣嘅一個實驗嚟噶。即係實質上嗰條裙的確係藍黑色，所以啲人咪成日都講一句咯。喂，我擺啲嘢上嚟呢個即係啲拍賣網嗰度賣嘅，你買咗翻去之後，你話個顏色唔啱，跟住打嚟 complain 我，跟住俾個負評我，咁樣呢啲咪就係冤枉咯。因為你要記住，我哋正眼同埋相機嘅白平衡已經係一個好唔同嘅構造，再加上張相唔同嘅裁，再加上唔同嘅側邊嘅資料，係會影響咗我哋個腦去演繹每一個影像裏邊嘅意思噶。所以點解有啲人即係你明唔明啊？點解有啲人話成日都話講緊有啲我再推翻少少落去嗰個概念，就係有啲人話見到飛碟，有啲人話見到我唔知係乜嘢，但係佢跟住睇唔到，其實就係你個腦去 block 咗你嘅信息，而令到你覺得你睇唔到咋。同埋我另外覺得有一樣嘢，我唔知有冇人會認同我，我覺得喺呢個位拗下係應該嘅。我唔知 Jackie 會認同我，我純粹覺得啲人見到嗰隻所謂嘅藍色同我反而覺得係我自己所謂見到嗰隻嘅白金色呢，我都依然覺得嗰隻係藍黑嚟嘅，因為我覺得純粹係爆咗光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係啊，我明啊，我覺得係你唔明我講乜嘢。唔係，我明你講乜嘢啊，反而我係覺得，因為我問咗好多次，你鐵鐵實實你見到嘅白色係咪白色？頭先我俾你睇嗰張相呢，我知道啲人覺得睇到嗰張相係白金，但係我望完我都好肯定話俾我自己聽，嗰張相本身係嗰條裙係藍黑，純粹係爆咗光，但係我嘅腦話俾我聽，我嘅知識話俾我聽，其實依然都仲係藍黑嚟嘅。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明啊，我明啊，你明啊嘛，係咪啊？好，我哋聽日再拗啦，係嘛？唔係啊，我覺得呢個係純粹自己分別嗰個色，即係一個，我唔知點講啊，自己再玩下啦。所以我就話。